多謝晒，多謝晒啊！飲勝，勝咗。請問呢幾味係咩餸㗎？嗱，我介紹你識啦，唔係識嘅。呢味叫做紅燒兔仔頭，呢個炸田雞，哇！呢個巴起味啦，呢叫冚家炸田鼠啊！老豆老母細妹家姐啊，落佢老母你食啊！呢個紅燒全體野生水魚，你睇個龜頭幾似你？講笑啫！啊，飲湯。哦，都好彩啊，有粒栗子食啊！我齋嚟啊！係啊，咩栗子啊？牛眼嚟嘅呢一隻，飽飽嘅。豬過嚟啦！我介紹你啊，呢個叫做龍虎鳳大雜燴，好閪補嘅。好鳳英嚟啫，即係蛇貓雞。貓冇啦啩，我唔啱㗎喎。你唔好搞事，入鄉隨俗。